接聽下廣生電話，廣生早晨。咁多位主持人同埋身體健康咁全世界嘅人啦，都係呢句係啊，啱你哋講嗰個燒衣嗰個問題咧，不得止咁啊，吹起嗰啲大風咧，啲火球去到啲人落車同嗰啲咁嘅燒衣嘅人嘈都有啦。係啊，即係呢啲咧，如果有個電單車漏油咧，就大家都唔好彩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政府嘅問題，你點樣去監管啊？同埋用你嘅口頭禪啦，如果有人又用國旗去搞，咁又點樣？連國旗都燒埋啦。唔緊要嘅，用國旗唔緊要，因為唔執法噶嘛，用第二樣就或者唔得，你用個木棍就唔得。國旗唔緊要噶嘛，唔執法噶嘛，所以啲普查員分鐘俾人咁樣都唔出奇嘅。好啦，我講翻尋晚嗰個答問大會啦，有幾點我要指出噶啦，即係我首先我要指出嘅就係你呢個答問大會咧，只得即係嗰個2分鐘俾議員提問。老實講，點樣可以為到我哋市民做到嘢咧？現在已經得翻4個議員為我哋做嘢嘅啫，我個人啊，得翻4個議員啦。為我哋做嘢，咁你2分鐘，第一佢嘅提問係唔足夠噶，第二一人揸張紙，你問佢啊讀翻出嚟，一人大家都係揸張紙，其實呢個冇必要開噶，呢個會如果係咁樣，因為呢個根本就係大家意思。仲有你係如果你3日1個禮拜前提交嘅咧，因為你會問咩問題，你要1個禮拜前呢啲議員要提交，你要當時會問啲咩問題。咁其實呢個冇意思噶，你一早已經知道我問咩問題噶。咁如果換轉，如果喺法院咁樣啊，我係一個被告噶。咁如果你一早已經法院話咗俾我聽，你到時會問我啲乜嘢，我已經好好啦，我律師都唔需要請啦。同埋答問嘅時間係咪太短咧？中間又有休息。冇錯啦，亦都個監管唔足夠啦。譬如立法會主席咁樣，我哋華叔咁樣，應該邊啲嘢要回答？點解迴避晒啲問題咧？譬如倫敦街啊，或者吳國昌問嘅問題啊，或者高天柱問嗰10個墓地啊，各樣全部迴避晒。但你一早知嘅，我已經話咗俾你聽，我會問啲乜嘢嘅，咁都可以噶。咁你覺得呢個政府仲有冇公信力咧？如果我哋去計下佢嘅名望咧，我諗呢個問題真係好奇怪啦。好啦，再講嘅，你話嗰個倫敦街今朝咧，我都聽到李小姐講下呢樣呢樣啊，最近都好多時講到嗰個輕軌啊。好老實講啊，唔好話嗰個保存法咁簡單啊，喺法律層面啊，就算一個私有財產法啊，我買咗一個地方啊，你跟住就喺呢度做呢樣，我買先噶嘛，你跟住喺呢度做呢樣嘢。譬如我呢度買入係800萬，今日嘅市值係1000萬，因為你開咗個輕軌，我變咗值翻100零萬，咁我哋嘅私有財產保嗰個法律咧，咁啊邊個去負責啊？係政府定邊個啊？你監粗將我留翻俾個孫個仔都好啦，你哋唔可以做呢樣嘢。仲有啲咩環評報告，一切都係運建辦做安排。咁仲有一樣嘢喎。運建辦喺你哋嘅澳門論壇講咗一句說話，佢話佢會轉翻啲報章同埋佢嗰個文件調查個諮詢會交出嚟。我到今日未見到任何嘢。呢個呢，我而家唔講住入邊嗰啲6搣唔6搣啊，95年立法啊，還是佢仲係更新翻以前嘅法律各樣，呢度已經係成為一個好大嘅問題。好啦，你話啲老人家嗰度，你加300蚊俾佢個老人金。好老實講，今日嘅物價通脹300蚊啊！你就算而家去紅街市是但一個粥檔買一個肉丸皮蛋瘦肉粥，就加條油炸貴都22蚊啦。佢點食啊，大佬？有時呢啲咁嘅嘢，跟住仲去到啲經屋啊，唔知咩社屋啊嗰啲，跟住又除名啊呢樣嗰樣。嗱，老實講啊，今次呢個問答大會其實開唔開都罷噶，冇公道性噶。嗱，呢啲嘢我哋可以體驗到啦。你睇嗰啲維澳聯運啊嗰啲，又推車交通幫手，市民幫手，又失事又呢樣又夾親人又鬧咁搞，點解會俾一個重任俾佢呢度呢？究竟政府後邊背景係咩人呢？仲有啊，你講到倫敦街嗰個仲有嗰個乜嘢啊？嗰個爆炸事件國際中心，由11罐變13罐，跟住爆炸。邊個要出嚟負呢個責任呢？究竟暫時嚟講冇嘅。仲有一樣嘢喎，尋晚嗰個你哋邀請嘅嘉賓，我哋而家呢個普查，我哋係有一個法律責任呢。同埋如果佢哋都局長都講咗啦，你哋尋晚嗰度話唔希望呢有罰則呢先回答，因為比較正確啲啊，唔知點解我哋要回答啲嘢有法律規範咗我哋，而啲官員任何嘢都唔回答噶，而冇法律規定噶，佢哋可以點錯點成都得噶，冇噶，冇法律冇問責嗰個所謂問責通則守則完全冇噶，佢哋可以咁樣噶，而我哋就要有啲咩唔答嘅呢，我哋可能會惹上法律嘅問題。我而家市民一聲，如果一個發展商建築商佢起緊嘅大廈，起到佢差唔多得嘅時候，喺佢門口起個墳場，到時佢哋肯唔肯呢？肯定唔肯噶。
而且政府唔會同佢打官司㗎。你松山嗰度好做好多，唔係淨係松山啊，好多啊，已經唔會入官司㗎。其實可以訴諸法律㗎。25年啦，講明係要收翻都唔收翻，跟住起高樓大廈都唔係壞嘅，或者呢樣呢樣。我覺得崔特首今次咧，佢比何厚華仲差。仲有啊！我哋而家睇啲巴士公司後邊啲背景係咩人？究竟倫敦街啊、波爾圖街嗰啲咁嘅隔離，如果喺地底或者喺隔離，點解唔起得咧？一個原因點解你會推算你有貪污或者亂咁諗咧？係一樣嘢啫嘛。其實講生呢個非常時期，我覺得政府唔係淨係用把口回應添，要有啲實際行動嚟回應。楊兄仲有一個問題喎，你而家睇啊，就算而家你嗰啲工聯啊、街總嗰啲，你睇下憲報啊，佢每年政府資助幾多？佢哋而家仲會唔會出嚟遊行啊？仲會唔會出嚟幫市民講嘢？唔會啦，因為錢多啦嘛。加上一樣嘢喎，你而家睇到嗰啲所有啊，我哋見到嘅嘢咧，而家譬如倫敦街各樣嗰啲，點解你唔起外圍咧？你政府係咪承諾咗啲乜嘢？仲有啊，根據澳門信報俾出嚟嘅，點解你唔告嗰個寫嗰個咧？嗰個直情同你講話有埋歐文龍問題啊咩？點解會咁樣咧？係咪有人收咗錢咁樣咧？如果唔係嘅，點解你唔告報紙寫嗰個？呢度已經係出現一個好大嘅問題，同埋點解傳媒界要避咗嚟回答呢啲問題？我本人啊，我深表遺憾，亦都極之好唔開心，見到呢啲咁嘅情形再喺澳門發生。我希望政府正正式式去交代，希望真正嘅陽光啊！佢邀請11個部門啊，冇人出嚟㗎，點解會咁樣？人哋多次，你係咪真係用我哋嘅公帑去蝦翻我哋嘅市民？究竟政府做緊啲乜嘢？我好想清楚。OK， 係咁多啦。講生講出咗好多我哋市民呢都對於有懷疑嘅問題嘅。咁啊，我哋都係多謝佢嘅電話先。休息。我覺得如果要改善嘅話咧，即係巴士公司負起嘅責任，尤其是如果真係證明佢唔達標，佢要承擔。係啊，咁啊，真係依賴性社會啦。乜嘢都靠政府，政府又俾錢去換過一晒一紮車咧咁樣。但係我哋睇個成效好唔好咯？不過而家10幾日嚟講就未見到一啲太大嘅成效。咁同時，尋日維澳年會亦都係發生咗一宗意外，就係巴士咁喺路環嗰度咁啊撞埋咗一眾建築物嗰度。巴士失事咧係偶發嚟啫。係好偶發，但係我即係我所見呢，就加埋少啲啦。變成個印象就係一個問題啦，係嘛？咁頭先啲朋友們提到有冇公正嘅問題，咁有都已經係好激憤㗎啦。邊度有公正啊？呢個社會絕對冇公正嘅，相對都冇。咁但係我都記住我哋嘅文化，我哋幾千年嘅文化，孔子《禮運大同篇》所講嘅大道之行也，天下為公。咁我哋而家仍然呢係紀念緊辛亥革命100年。孫中山先生一生最終要引用嘅就係天下為公。咁所以而家個公字係解決咗好多問題。咁但係而家真係做唔到。咁所以，但係佢做唔到啫，唔等於我哋嘅目標唔啱。咁所以冇絕對公平，也要相對。係我哋朝住呢個目標發展。所以，如果我哋嘅社會想穩定啲咧，呢個公平、公正、公開係好重要。好啦，先報一報時先。